大家好啊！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呢，用菠蘿炒飯。今日呢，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菠蘿栗子炆雞啊！試下睇下好唔好食。上一次嗰個炒飯都幾好食㗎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？呢次呢，就試下菠蘿炆雞啦，菠蘿栗子炆雞。呢碗係水，我就放咗豉油啦、老抽啦，有少少鹽、少少糖同埋少少酒。我陣間兜下啲雞呢，先放落去炆。薑葱蒜啦，起鑊兜下啲雞，然之後炆佢。而家開爐嚟炆下佢啦。呢個罌呢，入邊係嗰啲瓷啊，所以呢煲下會變色咧，色索晒入去，變咗咁嘅顏色。一啲葱後尾我先至擠落去啦。放埋啲雞落去兜返佢。好啦，我哋可以將呢啲豉油倒落去炆。哇！有啲糖仲喺底嘅，炆下啲雞肉先。滾呢，我就倒埋啲栗子落去。啲栗子呢已經係熟㗎啦。跟住倒埋啲菠蘿落去啦。我就收細火，中火炆陣佢。睇下點先，再炆多陣啦。得啦，放埋啲葱。OK 啦，靚嘛 ？OK， 菠蘿栗子炆雞。啱啱好啊，一碟啊！哇，好香啊！
只試夠，試一嚿先。試嚿栗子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關注。Aloha and mahalo， 拜拜。Please subscribe to me。Bye。